一路隔珠海，一半珠海價。今日 Hanson 帶大家睇一個超級大社區，位於坦洲呢度。咁首先咧，呢個樓盤有4000幾戶。咁呢個售樓部就已經驚訝我哋啦。咁我哋去沙盤處睇睇我哋呢個樓盤究竟係為什麼會放到咁大嘅啦嚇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沙盤處啦。首先我哋睇睇，我哋呢度分為4期。咁目前咧賣緊咧係我哋第3期嚟嘅。呢個位置屬於我哋係1期已經賣晒入住噶啦。目前賣緊3期喺呢度。咁我哋主推嘅項目係邊個樓咧？係呢度30棟同埋31棟，2梯4戶。咁 OK， 我哋講到呢度先。咁介紹下我哋呢個項目嘅具體啦。咁奕進咧置業係我哋呢個坦洲已經開發有20多年啦。咁2018年咧就已經開發到日進半島呢個樓盤。咁我哋呢個係一個大型社區，有4000幾戶。咁 OK， 我哋位於喺邊度咧？位於一路之隔，就係珠海。咁我哋呢度去輕軌站，去埋我哋嘅拱北口岸，去埋我哋嘅三毛，去埋我哋嘅港珠澳口岸，去埋我哋拱北口岸，都係10分鐘到15分鐘內。步行去明珠站只需要5分鐘。OK， 咁我哋睇睇我哋嘅樓盤有幾驚訝啦。咁再介紹翻我哋呢個配套，我哋成個大型社區入邊有羽毛球場、泳池，有1500平方嘅一個泳池。OK， 喺樣板間之前咧，我哋講一講我哋嘅大門口呢周邊嘅一個配套啦。首先呢個咧，廣通巴士候車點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班次，目前唔係好多，咁足以供應我哋咧港澳人士翻去嘅。咁呢周邊可以見到幾個大社區啦。咁咧已經有過萬戶啦，樓下啲商業配套咧全部都已經開業晒㗎啦。咁可以見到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香海高速，往前5分鐘咧就係我哋嘅明珠輕軌站啦。咁睇睇我哋呢個大門口嘅門頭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去樣板間睇睇我哋實地係點樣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又已經嚟到我哋嘅樓下啦。你可以見到我哋樓間距咧已經超過50米咁多啦。咁呢個咧個採光啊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睇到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樓下嘅入門口，2梯4戶，入戶大堂就係咁樣嘅。咁啊裝到都非常之靚正啦，包括我哋呢啲電梯全部都已經裝好晒啦。咁我哋就上樣板間睇一睇啊。OK，Hanson 帶你嚟到樣板間啦。呢個係120平方，1300尺。呢個房間係全贈送嘅，可以做茶室、麻將室同埋一個書房都 OK 嘅。同埋呢副牆咧可以打咗佢，直接呢個空間廳咧闊大好多。咁呢套房係南北通雙陽台，呢個陽台嘅位置咧都係贈送1半嘅面積，喺我哋小區嘅園林。咁呢個開間咧係做到4米嘅，同埋飯廳呢個開間都做到4米，係非常之少嘅。帶嚟入嚟呢度睇下我哋呢個廚房，廚房仲帶一個生活陽台。咁咧呢個係雙陽台戶型。咁咧另外3個房睇睇呢個房間，房間都係非常之闊嘅。洗手間呢度咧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呢個兒童房咧睇出去係我哋園林中間嘅，同埋呢個主人房朝向係朝南嘅，都係睇園林嘅一個綠化。OK， 咁主人房咧都帶咗一個套間，呢個洗手間位置，浴室嗰度咧係贈送嘅。咁呢套房1300尺，港紙只需要140萬就可以上車。如果啱咧，帶你現場嚟呢度睇樓。OK。